黃師傅其實練功15年啦，你睇個樣咧，同我同15年前認識佢都差唔多㗎，其實冇乜變到嚇。咁啊，雖然佢出年咧應該明年咧就50歲啦，但係咧佢啲頭髮咧都冇乜白頭髮嘅，我 check 過㗎啦嚇，真係冇乜白頭髮啊。咁啊內功咧亦都係相當深厚嘅嚇。咁啊，大家靜心欣賞一下啦。好，收息啦。咁啊，跟住第二個環節咧就係內功篇。咁咧內功篇裏面咧就會以相同嘅套路，但係今次黃師傅打嘅時候咧，我哋選出咗2個地點，就用打板呢個比較創新嘅方法咧，就顯示無形嘅內功內力喺邊一度發揮出嚟㗎。但係咧呢個咧就可以顯示到個內功喺邊一個位置度發咗出嚟。咁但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同埋角度各方面嘅嘢，我哋只係忽略用處嘅地方啫。咁就用646嘅原理就可以震爛一塊1寸厚嘅板啦。哇！真係好犀利！1寸厚嘅木板咧，用腳踢都未必踢得爛啦，但係黃師傅咧就用手好輕易咁樣用46原理就破爛咗佢啦。有個學生行咗埋去黃師傅身邊嘅，唔通我哋而家拍一場點解棒 Sir 係阿 Sir？ 哦，睇下點？仲揸住本書添喎！哇！咁都得？咁都得？哇！呢個拳頭大過沙煲嘅1號惡人真係犀利啊！食飯唔使俾錢，不過學生仔都黑，就唔係好啱啦。我哋都要請黃師傅出馬啦。哇！不過黃師傅，哇！就開咗佢。頭先黃師傅企嘅方法，大家都睇到啦，真係馬步都冇開到，就係2隻腳普通人咁企喺度，手又翹埋喎。哇！惡人1號好似唔憤氣喎。哇！輕輕一掂，哇！係好厲害喎，即係普通人。係啊，普通人啊企都企唔穩喎。又有2號。哇！2號啊，係啊，出咗嚟啦。佢淡定喎，咩騎羊馬好似，睇下佢點。哦，一剔咁就走咗去啦嚇。哇！3號惡人個樣好似好惡死啊，染高衫袖，唔知想對想點啊嚇。不過黃師傅都係冇出半步啊。點解黃師傅就咁企喺度咧，就可以咁大嘅力量去擋開嗰啲壞人嘅咧？係啊，因為佢嗰個其實內功架式嚟嘅嚇。咁佢個46嘅企法咧，隻腳步其實雖然睇唔到，但係其實有個內功嘅架式喺度，好似埲牆咁嘅。哇！惡人4號，哇！輕輕雖然大嚿，但係就當冬瓜咁一飛就走咗啦嚇。哇！惡人要5號好大隻，斷估都有200磅啊！哇！仲想逼起黃師傅喎！哇！好犀利啊！成個人都轉下樣，點解黃師傅仲可以咁輕鬆啊？應該佢笑得幾開心。因為咧，佢用咗趙寶裏面嘅內功，就搭建咗喺裏面咧，搭建咗一個骨架嚟發揮佢嗰個槓桿效應。哇！話見到呢種太極，大家都唔好輕易起腳啦嚇。咁啊，其實黃師傅只係用咗起式嘅少一部分啊。哇！呢個惡人7號。睇佢個樣都係高手嚟啊！哇！先出左拳，其實出右拳先啱，好犀利喎嚇！唔得啊！咁犀利嘅太極咧，我真係要跟黃師傅學。可唔可以拜師嘅今日？咁啊，我帶你去拜師啊！跟住嚟，我帶你去。我哋要拜黃師傅做師傅。喂，但係黃師傅未經我批准，好似唔可以拜師㗎喎。佢仲未收過徒弟，事實上我未收過徒弟啊，因為公事繁忙，兼埋你又唔準。不如拜阿曹師傅做師傅啦。咁啊，好啦。哇 ！Candy 骨架精奇，都幾大力喎。曹師傅似乎內力唔夠，不如我哋都係揾翻黃師傅做師傅啦。哇！咁厲害嚇 ！Candy 就想試下黃師傅啊，不過咧，拜見黃師傅。就恭喜黃師傅收咗 Candy 做第1個徒弟啦好，咁我哋
妙啦，就係表演大碌竹嘅時間啦，好似廣告都出咗啦喎。哇，黃師傅我諗都要開半個馬步啦，頭先一路都冇開過馬步嚇，係嘛？啊，卒之見到黃師傅肯開半個馬步啦嚇，頭先都未開過㗎嚇。係啊係，大家睇睇點嚇。哇！俾啲掌聲，係。好大力啊！好輕定好定㗎嘛。係啊，嗱呢個叫內功嚇。好，或者多謝晒各位嚇，黃師傅係咪有啲嘢 ？OK 嚇，多謝大家嘅非常之慷慨嘅掌聲嚇，因為真係標準小劇，標準小劇。其實有好多喺武俠小説上面裏面嘅嗰啲咁嘅神功咧，其實真係有㗎。因為喺佢個場地嘅限制咧，我哋表演唔到。咁就當然亦都有好多人會唔信，譬如話會懷疑碌竹係真定假嘅，會懷疑碌竹舉唔舉得低嘅人咧咁。咁事實上，如果可以有人試下，開落嚟俾人舉一舉嘅嚇，咁我就最好就唔好啦。咁因為事實上裏邊有個物理原理嘅，而因為如果我做唔到個物理原理咧，我會傷嘅。因為試過一兩次我都傷過，一做唔到就會傷。就算我哋嘅食 Q 好大隻嗰啲食 Q，佢哋都會傷嘅。咁所以唔好隨便做，一定係裏面有物理原理先做到嘅嚇咁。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即係當一個好粗淺嘅一個認識，因為時間好短嚇。咁就變咗咧希望頭先我哋即係大家唔好嫌棄，唔好笑嚇咁。其實我都仲想講一樣嘢㗎，就因為呢一樣功夫咧，其實唔係我哋香港㗎，呢個功夫係北京傳落嚟嘅。咁彭 Sir 嘅師傅喺北京落嚟嘅，咁我亦都有幸得過見過呢個高人，咁我啲喺佢身上都學到少少，咁但係主要嚟講咧，都係彭 Sir 教我嘅嚇。咁呢個北京傳落嚟呢樣嘢咧，事實上始終即係一個祖國最重要嘅地方，都係首都地方啦嚇咁。咁我而香港嘅彈丸之地咧，其實我哋嘅強項咧就係一個經濟嘅一個發展地區。咁我亦都好有幸，就下個禮拜六我都會上北京，就接受一個有關呢個經濟嘅一個獎項嚇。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香港能夠係攞到，即係我作為一個香港人攞到個全國性嘅一個經濟嘅獎項，咁即係算我唔可以喺度講嗰個名，因為個大會想下個禮拜六先公佈。咁所以換句話講咧，即係一個經濟嘅獎項，而香港一個即係喺我眼中我自己一個 small potato 我經濟學嘅常識只係得常識嘅啫嚇。咁亦都可以攞到呢個獎咧，我覺得作為香港人，我只不過講咗香港一個經濟嘅一個經驗，咁但係上面都非常之常識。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全香港人值得攞嘅獎嚟嘅嚇。咁另外一樣嘢咧，咁我覺得冇乜嘢可以上北京嘅時候咧，冇乜嘢可以派俾上面嘅有關領導。咁所以咧，我都揾到條計仔，就今日點解要用碌竹嚟表演咧？其實可以用鐵嘅，亦都可以用嗰啲鋼條嘅嚇咁。咁但係個問題咧，就覺得竹可以代表到我哋祖國熊貓作為一個國寶。咁所以咧就因為啲熊貓咧就以竹為鄰啊嘛嚇。咁所以換句話講咧，我希望咧呢碌竹咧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 symbol 咁所以換句話講咧，呢個 symbol 咧就係講真句一個國粹，點解係能夠稱為國粹？熊貓點解能夠稱為一個熊貓係一個國寶咧？一定有佢嘅原因。咁所以換句話講咧，我呢支竹咧其實有佢嘅含義。我亦都方便點樣咧？就跟住翻去咧，我就會將呢支竹切為一塊塊嘅薄片，好似麵包咁，但係1寸到啦嚇咁。咁1寸到咧，就我嚟做啲精美嘅禮物。咁包括咧，今日會送俾今日嘅一啲嘉賓咁同埋咧就會拎上去北京嗰邊希望送個禮喺嗰邊嚇。咁希望作為一個宣佈，希望以後咧，我哋6月4號咧都傾一傾呢個4·6嘅原理就唔需要講咁多4·6嘅事件或者6·4嘅事件。咁亦都咧希望咧就香港嗰個經濟嗰個重點非常之好嘅地方，我哋嗰啲地方可以同祖國更加融合希望由呢個發展開始，可以我哋見識到祖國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強國喺500年前已經多。好，大家多謝。